嘿，弟兄姊妹早晨，今日係星期二，我哋靈修繼續睇詩篇105篇嘅下半章25到45節，同埋歷代志上3至5章嘅。嗱，弟兄姊妹，詩篇第105篇咧就係一個歷史嘅詩啊，就係回顧救恩歷史嘅。咁我哋琴日咧就係睇到約瑟被賣，跟住做咗宰相，跟住全家搬咗去埃及咧。以色列咧人咧就一路去生養眾多，比敵人更加強盛。咁今日開始睇第25節啦，使敵人嘅心咧係轉去恨他，又唔中意啦。嗱，好得意噶，你每個國家都係嘅。佢發覺你啲移民咧多起上嚟咧，佢哋開始就驚啦啊！無論妒忌又好，或者驚你作反又好，咁咧佢哋埃及人就係驚以色列人作反啦。咁多人嘅。咁啊，直情係愁煩添嗱。喺出埃及嘅第1章12節講到佢哋好愁煩，用詭計待佢嘅僕人嗱。出埃及嘅1章10節咧就係講到佢用詭計啦。就係叫啲接生婆啊，哎呀係女啊留啊仔啊殺咗佢啦。哎呀，但係接翻咗就好尊敬耶和華就唔聽啦。他打發佢僕人，結果咧就係點咧？嗱，講個背景啊。1章16節咧就係佢嗰啲嘅。BB 咧就係男嘅就要殺，喺出埃及記1章16節，跟住唔聽嗰啲接生婆，跟住佢1章22節咧講到係男嘅就要丟喺河裏邊。咁所以點解日後摩西咧係要俾被遺棄喺嗰個嘅河咧？嗱，唔好講遺棄啊，就係用個蒲草箱咧安放。佢哋都祈求耶和華希望保護呢個嬰兒啊。咁呢個真係神嘅僕人嚟嘅。Moses 咧，摩西咧就喺水裏邊攞出嚟嘅意思啊，就係俾埃及嘅公主咧係救咗，仲養大啲嘅宮廷。咁呢個講到咧就成為日後帶領以色列民出埃及嘅國家民族英雄啦，或者係國家元首啦啊。咁咧就係他打發佢嘅僕人。佢係服侍神嘅摩西和他所揀選嘅亞倫，呢個第一任嘅大祭司摩西嘅哥哥，在敵人中間顯出佢嘅神蹟啊，個十災啦，佢一陣會數噶嗰十災，同埋喺含地，即係喺非洲地、埃及地咧顯出佢嘅奇事。咁神嘅拯救係帶住審判嘅恩典嘅嗱，一方面去拯救以色列民出埃及。另一方面咧都審判埃及嘅，就用咩咧？28節，他命黑暗就有黑暗，嗱，呢個係第9災嚟嘅黑暗，沒有違背佢嘅話嘅，即係話佢一講真係會咁樣發生嘅喎。他叫埃及嘅水變為血，嗱，呢個第一嘅嗱，第9災之後講翻第1災就係將尼羅河嘅河水變為血，叫佢哋嘅魚死晒啦。在他們嘅地上以及皇宮嘅內室，跟住第2災就係青蛙多多滋生啦，蛙災青蛙好多。跟住31節，他說一聲，蒼蠅咧就成群而來，就第4災嚟嘅，並有虱子進入他的四境，呢個第3災。他俾佢哋降下冰雹為雨，係第7災嚟嘅，給他們嘅地上降下火焰。嗱，呢個火焰係咩意思咧？其實原文聖經咧係指雷電啊，即係唔係話我哋燒嗰啲火係雷電啊。但係你喺地上望上去啲雷電發光咧，就好似火焰咁光亮嘅。咁咧，亦都咧好似嗰啲嘅矛頭咁鋒利嘅，即係嗰啲冰雹好似矛頭咁鋒利啊。當有雷電當中，啲冰雹落嚟好似發光咁好犀利啊！他也擊打佢哋嘅葡萄樹同埋無花果樹，毀壞境內嘅樹樓，梗係啦，嗰啲冰雹跌落嚟噶嘛，毀壞晒嗰啲嘅樹木果子。跟住第8災啦，蝗蟲之災。他說一聲就有蝗蟲，蝗蟲係自古以嚟咧對所有農作物咧都係造成好大嘅損害嘅。弟兄姊妹有冇見過蝗蟲啊？咁我記得咧有一年我家人咧去旅遊咧，由 Sydney 揸翻落嚟
Melbourne 嘅時候咧，經過啲地方，哇！嗰時啱啱咁啱有蝗蟲，真係蝗蟲啊！一隻隻蝗蟲，我成架車頭嘅即係隔風嗰度咧，哇！全部塞晒嗰啲蝗蟲嗰啲屍體啊！哇！因為你可以又開車開100米咧，嗰啲昆蟲，哇！喺前面成扎好犀利噶，咁啊撞落個車頭嗰度，哇！啲屍體好犀利，所以我以後咧都要買個黑色嘅網咧，要隔住個車頭嗰度嘅。嗱，弟兄姊妹，蝗蟲真係好厲害嘅，佢會食晒嗰啲嘅農作物嘅。咁若果你係農夫咧，等收成就慘啦！哇！我辛辛苦苦種嗰啲嘢咧冇晒嘅，食晒嘅。咁呢個第八災，跟住螞蚱上來咧，不計其數。嗱，咁呢度點解用螞蚱咧？其實咧，蝗蟲個樣咧同螞蚱好相似嘅。咁所以呢個文學上咧，佢一個一呼一應咧，就話蝗蟲跟住螞蚱不計其數。咁呢個螞蚱都係形容個蝗蟲嘅，其實吃盡了啊，他們地上各樣嘅蔬菜啊，同埋田地嘅出產係幾慘啊！又擊殺嗱，呢個第十災最犀利啦，令到法老最後都叫啲以色列人走啦，容許以色列人走啦。點解咧？因為連佢自己嘅長子都死埋啦，王儲啊，預備將來做法老嗰個啊，個長子都死埋啦。他又擊殺他們國內一切嘅長子，就是他們強壯時投生的。嗱，長子好特別㗎嚇，應該係你最強壯生，亦都係你最悉心去養嘅。跟住神嘅帶領百姓出埃及啦，第37至38節啊，真係出咯，但係出得嚟咧，神有佢嘅供應嘅，弟兄姊妹，唔係光脫出嚟噶，哇，有金有銀有衣服嘅，他帶領自己嘅百姓帶銀子金子出來啊，咁啊喺出埃及記12章35至36節咧，講到佢將全埃及人嘅財富都奪走咗啦嚇，因為個個咧佢哋要求要乜，佢哋係俾乜噶啦，哇！俾晒啲金銀啊、首飾啊，同埋嗰啲嘅衫啊、靚衫俾你哋。佢支派中沒有一個軟弱的，他們出來的時候，真係犀利！埃及人都歡喜啊，因為埃及人當佢長子死咗之後，就同埋頭生嘅牲畜啊死咗之後咧，佢哋覺得哎呀，唔好再留呢班咁嘅奴隸都好啦，雖然有廉價嘅勞工啊，但係都唔好留啦，叫佢哋快啲走啦。所以佢哋歡喜啦，佢哋走。原來埃及人都懼怕他們啦，再留耐啲真係唔掂啦，長子都死埋喎，咁下一個係會唔會係輪到我哋自己都死咧嚇？他們鋪張雲彩當遮蓋，意思有雲柱帶領，夜間使火光照，有火柱。第40節，他們一求，哇，有鵪鶉啦。嗱，要用一求咧，真係好斯文啊。其實佢哋係埋怨嘅。佢哋發怨言，我哋冇肉食啊，成日食埋嗎哪，口淡淡啊，咁樣樣，所以神都發怒嘅其實，不過都俾佢哋有鵪鶉食。他們一求，神就使鵪鶉出來，喺出埃及記16章13節，並用天上嘅糧食嗎哪叫佢哋飽足啊。咁就喺16章嘅31節，咁啊13、14節咧就係講到嗰個嗎哪啦嚇，喺出埃及記16章嚇。咁然後第41節呢度，他打開磐石，水就湧出，在乾旱之處水流成河。弟兄姊妹，呢個真係神蹟中嘅神蹟啊！磐石硬刮刮、乾掹掹嘅，即係乾咁乾，你點樣轉啊？最多轉啲泥沙啫，或者轉啲粉啫、石粉啫，係嘛？即係用個電轉啊，你轉唔出水嚟嘅。弟兄姊妹，竟然神唔係叫啲樹出水或者地下水或者咩，係磐石出水啊！呢個真係神蹟嚟㗎，弟兄姊妹，磐石居然都可以出水，因為係耶和華嘅作為。所以呢度講到咧，喺39至41節咧就係講到唔單止神帶領佢出埃及，喺曠野咧神有佢嘅供應嘅，即係神有拯救得嚟咧，去到一個新嘅地方，去到曠野。嗱，其實曠野唔係一個終點嚟嘅，弟兄姊妹，係一個過程嚟嘅。神俾佢哋從埃及為奴之地去進入
迦南應許之地咧，中間有個過程嘅，就係要吃苦嘅，就係經過曠野好乾。咁呢個係試驗佢哋究竟對神有冇信心啊？嗱，跟住42節開始咧，至45節咧，就係講到佢嘅約啦。這都因他紀念佢嘅聖言和他僕人亞伯拉罕。嗱，大家記得咧，喺創世記12章2至3節咧，就係佢同亞伯拉罕立約嘅。我要賜福俾你，你有後裔啦，同埋你同你有後裔咧就會得福，亦都將呢個福咧俾萬國嘅。嗱，呢個好緊要嘅。所以他帶領百姓歡樂嘅而出，又帶領選民歡呼嘅前往。弟兄姊妹，我哋真係好美嘅，即係睇到神咧係一個樂於同佢嘅子民一齊帶領佢哋出，帶領佢哋歡呼嘅前往嘅神。佢將列國嘅地啊，嗱，呢個就係應許得地為業。將列國嘅地就係指迦南嘅地啦，賜俾以色列民嘅。咁以色列民就承受眾民啊，呢個眾民即其他地方啊，即迦南地嗰啲人勞碌得嚟嘅。咁啊，大家記得咧，摩西都講過啦，你哋住人哋唔係你自己起嘅城邑，食咧唔係你哋自己種嘅葡萄樹啊、無花果樹啊咁樣。咁所以其實都係表示佢哋享受人哋勞碌得嚟嘅。咁呢個拯救嘅目的係乜嘢咧？弟兄姊妹，嗱，我哋今日靈修睇到最後嗰節啦。原來神拯救以色列民嘅目的唔係單單就係俾你哋自由啊，唔使做奴隸啦，我哋好開心啦咁樣，而係去順服嘅。其實嗱，大家有冇諗過，原來神賜俾拯救以色列民離開埃及去到迦南地個目的係乜嘢咧？第45節，好使他們遵行他的律例，守他的律法。意思係乜嘢啊？就係鞏固同神嘅關係啊！當神帶領佢出埃及入迦南咧，就係喺西奈山好清楚講到，你哋要做我嘅子民，我要做你哋嘅神，係建立一個關係啊！咁呢個關係點樣建立咧？就係立約，就係立約嘅條款就係十誡啦，就係叫佢哋咧，你要遵守呢啲，遵守呢啲。咁遵守嚟做乜咧？弟兄姊妹？嗱，所以我哋今日基督徒咧，唔好誤會咗。我記得咧有好多未信耶穌嘅人，未信嘅時候佢都會有個懼怕。哎呀，我做唔到聖經咁多要求㗎，我又唔可以成日返教會咁虔誠㗎。嗱，好多人去拒絕或者係猶豫唔敢信耶穌嘅原因咧，就好似好怕自己做唔到做基督徒嘅義務啊！即係我哋要讀聖經又要祈禱啊，你又要返教會，又要有愛心啊，對人又要誠實啊，你哋就話仲話要生活聖潔咁巴閉咁，即係我做唔到㗎咁樣樣。嗱，親愛弟兄姊妹，我哋唔好俾呢啲係一般人睇基督徒好熱心又好乖好聖潔咁樣樣。其實最緊要咧，乜嘢目標啊？弟兄姊妹，究竟我哋做基督徒係為乜嘅？唔係為咗要做個好人啊，係同神建立個關係啊。因着我哋同神嘅關係，有聖靈喺我哋生命當中咧，自然就有嗰種嘅流露啊，生命嘅流露啊。你好似粒種子咁，佢唔需要抗議話，哎呀，我第時我好難會生噶，我好難會出果噶，我未必生到花噶。嗱，個種子本身係唔需要害怕，唔需要憂慮呢啲嘅，因為佢神呢個創造主係俾佢一個生命嘅能力嘅。我哋今日基督徒都係，我哋唔係靠自己做一個好人啊，做一個敬虔嘅教徒嘅，我哋係同神建立關係咧，係神嘅生命聖靈喺我哋內心嘅工作咧，係自然對人有一種嘅關切謙卑自然咧係去嗱。當然我哋有個老我，所以我哋要治死個老我哋要係去順服聖靈去成長。然而我哋唔需要恐怕自己做唔嚟咧，就拒絕呢個救恩呢個好傻嘅。
正如有啲弟兄姊妹佢唔願意洗禮都一樣，佢驚自己我第時都好似未必有信心去做到一個好嘅基督徒嘅榜樣咁樣樣。嗱，親愛弟兄姊妹，我都試過以前咧係鼓勵過一啲嘅弟兄姊妹咧喺另一間教會，我都鼓勵過啲弟兄姊妹，佢猶豫咗好多年啦，10幾年啦，都唔係好肯洗禮嘅時候，我都鼓勵佢，你唔係靠自己做個好人。如果你能夠靠自己做好人，你就唔使信耶穌啦嚇。你信耶穌洗禮係表明你願意與基督同死同復活。我哋將來做唔做到一個好嘅基督徒，係全憑神嘅帶領，我哋嘅信服嘅。所以唔使擔心，反而我哋覺得自己唔得，仲未夠好咧，我哋更需要依靠神。而依靠神嚟講，有個信心嘅宣告行動，就係我藉着洗禮完全嘅係歸入基督，與基督同死同復活。呢個公開嘅見證係第一步。所以親愛弟兄姊妹，我哋其實正因為自己對自己冇信心啊，我哋更加需要依靠神嘅，並唔係逃避。咁我唔好，唔好喺人面前洗禮啦，唔係好似第時做得唔好就好肉酸咁樣樣。嗱，唔需要咁樣諗啊，弟兄姊妹。所以我哋咧係喺呢度睇到神帶領以色列民離開埃及，進入迦南呢個美地啊，賜俾佢哋嘅美地啊，享受人哋建立嘅呢個城，享受人哋耕種所得嚟嘅果子。點解咧？個目的咧就係鞏固同神嘅關係，就係使佢哋遵行佢嘅律例，守佢嘅律法。意思就係信服神，同神有一個建立嘅關係，成為佢嘅子民。弟兄姊妹，我哋今天感謝主耶穌基督為我哋受死，我哋又能夠成為神嘅兒女，罪得赦免。原因咧就係以前從罪與神隔絕個情況咧，而家去到與神建立一個好親密嘅關係，成為佢嘅後嗣啊！大家知唔知咩個後嗣啊？遺產嘅承繼人啊！如果寫遺囑咧，嗰個就係承受嗰啲嘅土地啊、間屋啊、物業啊，有咩股票啊、有咩錢啊咁成。我哋今日咧係神嘅後嗣啊！好犀利噶！我哋係承受萬有嘅。喺哥羅西書同埋喺希伯來書咧，好清楚講到咧，我哋成為基督嘅後嗣，佢係長子。我哋因着主耶穌嘅生命咧，我哋係承受萬有嘅，同基督一齊。親愛嘅弟兄姊妹，我哋真係呢個位份咧係好感恩。我哋亦都唔係因為功利主義咧，想攞著數去信耶穌啊，而我哋真係因着神嗰種嘅美善吸引，同埋神嘅心意，神都想呼召我哋成為佢嘅兒女嘅，以致我哋因着愛神，尋求佢個面咧，係去願意歸主，願意接受耶穌基督做我哋嘅救主同生命嘅主。我哋而家每日咧就享受同神嘅關係，可以同佢傾偈，阿爸父同佢稱呼阿爸，可以同佢傾偈，又要聽到佢慈愛之言睇到聖經呢個好美好嘅。喺呢個咁紛亂嘅人生、罪惡嘅呢個咁嘅世界咧，靠住神嘅保護教導，我哋懂得點樣行事為人。喺呢個黑暗嘅世代，做一個光明嘅子女啊！等候主耶穌嘅翻嚟，好有意思嘅弟兄姊妹。我哋如果唔信耶穌咧，或者我哋信得耶穌得嚟，我哋唔嗲唔吊，即係又唔跟隨神啊，唔翻教會啊，唔睇聖經，我哋好容易隨波逐流啦，好無奈地就度過我哋一生噶啦。親愛弟兄姊妹，我哋翻唔翻教會都好啦，我哋都會老嘅，我哋都會死嘅。我哋去幾多旅遊啊，食幾多嘢啊，捱幾多世界啊，呢啲金錢啊，呢啲物業呢啲都會冇嘅，帶唔入棺材嘅。弟兄姊妹，所以我哋有生之年咧，真係好好嘅把握機會，享受神嘅慈愛，認識佢，以佢嘅信實為糧，天天嘅去感謝讚美佢。呢個好得無比嘅。好，讓我哋咧睇完詩篇105篇咧，藉着紀念神奇妙嘅作為，成為燃料，
讓我哋更有動力每日嘅去敬拜神，好唔好啊？或者我哋返教會啊、返團契，我哋更有個動力去讚美佢嚇。願主賜福你哋。我哋一陣繼續睇歷代志上第3至5章嘅。